唔理我邊度人都好啊，所以咧唔理點都好，我想希望你幫我，我而家將我嘅情緒控制好自己先啊，我而家慢慢再同你講好冇？我就係希望你講嘢唔好咁浮誇嘅啫，你走上嚟開玩笑定講故事，我唔知你真定係假啊！呢個事係真嘅，即係我而家做實話同你講就係咁樣。我怕我一陣你控制唔到我嘅情緒，所以咧，我想我老婆咧而家將嗰個染咩種叫佢打咗佢。之前我唔理你點都好，嗰啲事咧過咗去就過咗。咁你講嘢咧你就認真啲。所以咧，我想佢咧以後同我好好過日子，係咪？我都唔想話佢到時候俾人哋咧，唔理俾人哋點屌都好啦，係咪？都已經俾人哋屌過咗噶啦，所以咧始終嚟講，我同佢之間結咗婚已經係18年噶啦。你想點啊？你而家？而家我嘅意思，我都約咗我老婆嘅所以咧我都可以叫佢上來同你一齊傾傾。因為咁你叫佢上嚟啊！好，老婆，你俾人哋屌多咗，而家好簡單嘅，我哋兩個人哥哥你講嘢咧，你講嘢平實啲。你可以睇住我隻眼嚟講嘢啊，哥哥。我而家睇住你嘅眼㗎。咁佢喺邊度？喺度，連上嚟啊！快啲啊！你連翻上嚟先啦，哥哥。唔可以唔等我㗎，呢個事咧唔理點都可能只要你先可以幫到我嘅忙㗎。唔好話我只係一個主播嚟咋，我今日先至開播嘅啫。你到底咩事㗎你？你係約咗你老婆上嚟係咪？係，我都係約咗我老婆上嚟，因為。而家你係已婚嘅定係離咗婚啊？未離婚㗎，我而家就好簡單嘅。既然佢做到咁嘅事，我仲俾個機會俾佢，以後我哋好好過日子，係咪？而家我好簡單嘅，我就要求佢將嗰個同出邊男人嗰個種同我打咗佢，就咁簡單啫。而家仲好好聲聲講話同我離婚，咪自己做咁嘅事咁就唔敢。你唔使咁對嘴張張好冇？阿姐姐係咪你？你憑咩嘢啊？係我啊！我而家問你一句嘅啫，姐姐，我要問你一句話，你到底有冇出軌？係出咗軌啦，咁又點啫？我點解出軌？佢手入邊冇個底咩？佢自己唔清楚咩？你講啊！你點解出嘅軌喎？你自己唔清楚，我唔清楚，我點清楚你啊？你嗰度痕啊嘛，小長俾人哋屌啊嘛，講呢啲咁嘅嘢。哥哥，收話爆得唔得？你係咪人嚟㗎你？咁姐姐，我問你，阿姐姐，我問你啫，到底咩事嘅啫？咁點解出軌咧？你係唔啱咪分開咯？咁點解你要出軌啫？我點解出軌？你問下佢啦，你問下佢做咗啲咩嚟啦？你知唔知啊？佢又出咗軌係咪？佢攞晒我啲錢啊，攞晒我女嗰啲救命錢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佢攞晒去出邊去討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點解會出軌？我行到今時今日呢個地步，所有嘢都係你逼我㗎。我逼你？我逼你乜嘢？我逼住你出軌係咪？我逼住你同其他男人去搞陣咩？講下哥哥，問下你。你講。咁係咩？呢條女人我唔知道，小人姐姐，我知道你梗係個好人嚟嘅，但我老婆我諗。你唔使講好冇人我聽嘅啫。你唔好喺度扮晒嘢啦！你仲喺度扮咩好人啊？你敢做唔敢認啊？我點解唔敢做？我敢認啊！我自己做咗咩？我肯定敢認㗎！我係出軌啊！我點啫？我係俾人屌啊！又點啫？我唔敢認啊！你敢唔敢認啊？你自己做咗咩？點解你唔敢承認啫？點解你做嘅嘢唔敢承認？我做嘅嘢我而家我敢承認啊！我唔敢做敢當啊！我咪好似你咁樣啊！喂，同埋呢位男士啊，呢位男士我想問下。你憑乜嘢啊你？你簡直唔係人嚟啊你！我憑乜嘢？我憑我係個男人，你做咁嘅事，你同男人戴住一頂頭盔喺度，仲好意思講呢啲咁嘅嘢？而家仲講嘢咁理直氣壯喺度。多謝你啊！呢個淡定嘅乜嘢啊？喂，我想問下呢位男士啊，究竟你係咪想個老婆翻嚟㗎？我係啊，你下咧，你知唔知今日咩日子啊？咪咯，咪係咯，你有冇尊重過女性啊？咩小前小後？我尊重佢，佢有冇尊重我？咁你而家上到嚟，你又尊重下人，尊重下每一個人，你唔好下又話，你成日俾人笑，成日俾人笑。喂，你講得好聽嘅咩？線入邊，你冇咁度好似成個好似咧做緊舞台劇咁喺度。咩舞台劇啊？哥哥仔，你唔好俾人哋戴住嗰張帽喺度，你梗係口口聲聲講得咁開心喺度啦。但係我俾人戴到個頭盔喺度，我已經做俾。咁其實佢都做到咁樣啦，點解唔分啫？其實講真啦，哥哥點解唔分啫？點解唔分？我哋18年嘅感情。18年啦，咁幾多人3、40年都分啦？點解你唔分啫？我唔係勸人哋分啊，因為我唔了解呢個情況。18年我仲想俾個機會俾佢，你睇幾多上嚟？點解要仲俾機會咧？點解咁衰？你仲要俾機會佢咧？我就問你啦。咁人都要犯錯啊嘛，咁犯到錯。犯咩錯咧？即係佢犯乜嘢？犯到咁樣嘅錯，你都原諒係咪？係咪咁嘅意思？冇錯啊！所以你一早上嚟就講乜同我離婚，你話到邊個男人唔激動㗎，唔衝動㗎？真係啊！我講俾你知，你再咁樣嘅，哎呀！邊個？哥哥，你收收把口。姐姐，我問你啦，佢咁樣都俾機會你，你願唔願意翻轉頭？冇可能啊！我肯定唔會翻轉頭啦！我憑咩翻轉頭啊？你仲想同我離婚？我講俾你知，依家唔理點都，你冇條件同我講離婚。我點解冇條件你收聲啊你？我點解冇條件你收聲啊你？初你自己做咗咩？你自己清楚。你而家憑乜嘢就唔俾我俾我？你好。你出邊俾啲老坑公屌啊，仲好意思講？咁你要嚟做乜啫？你要嚟把撚咩？既然人盡可夫啦。喂，我拖死佢，俾條屌都養咗個細蚊仔啊！咁你拖點拖啫？你點拖啫？我提出你嚟就嚟㗎啦。俾你哋講啊，嘥流馬口。收聲先，阿叔，阿姐姐，你個女咩事啊？你知唔知？即係上2年嗰時，我個女需要錢嚟做手術㗎嘛？你知唔知嗰時我到處去借，我外家幫我係咪？幫我女湊咗12萬嗰個手術費，但係你咧，我老公佢竟然偷拎咗我啲錢去做啊！佢就話諗住我個女佢要做手術啦，佢話去搏一鋪啊！你話佢啊？攞晒。你話攞去賭？你話呢啲嘢可以搏嘅咩？救命㗎！我到處去呃人哋，去借人哋，人哋見到我哋就好似嗰啲貓見到老鼠咁，知道我哋個女係邊個幫我㗎？係我外家我啲姊妹啊！你諗下，你阿爸阿媽咧，你阿爸阿媽理都唔理啊！佢就覺得我個女係蝕本貨嚟嘅，好似唔係人唔值錢嘅，唔係仔，係嘛？你有冇諗過我當時有
幾崩潰啊？你話俾我聽啊！唔係，係啊你阿，我想媽面前問你個女，你個女發生咩事啊？而家嘅情況去到今日，多謝夏姐。我女都已經走咗，我唔想講嗰啲嘢，我講翻起身我就覺得好難過。你話你個我女都已經女走咗啊？冇咗啦，死咗你可唔可以理解我啊？注意自己啲咩姐姐。係啊，冷靜啲，冷靜啲。佢就話去撲下，就話去投錢翻係咪你嚟。個女咩事啊？我女骨癌啊，哦，唔好意思，先14歲，你諗下，佢點做爸爸啊佢？唔好意思，對唔住姐姐，對唔住。姐姐注意下自己啲情緒先，如果唔係，我開心咩？嚇！嗰陣時我都已經你收聲先啦情況嚇，我先收下咪死口啦，阿哥哥。姐姐同佢啲情緒先。講完啦咩？咁你話阿姐姐彈咗一次槍，阿哥哥你講嘢慢聲，唔好咧，好似咧隻鐵嘴咁樣，好唔好？喂，我同你講，骨癌啊，攞埋嗰啲錢落去。阿哥哥唔該你啊，你收下炮好唔好啊？收下炮。喂啊，小燕姐，我講嘅時間，你收口收口。你平時係咪咁樣講嘢㗎？今日係三八婦女節啫，哥哥。唔係，我想問下你，你平時係咪咁講嘢㗎？我平時都係咁樣嘅，總之我唔理佢咁多。而家咁我想問你一句話嘅啫，你對你個女冇感情㗎係咪啊？點解冇感情啊？你諗下一個女，小燕姐，我想問下你，骨咩癌喎？骨咩癌喎？呢啲嘢仲可以睇得好嘅咩？嚇！可以收聲我想問下你，咁如果你得咗咧？嘢。你知唔知道你個女而家就係冇咗乜手術費？佢走咗啊！你仲喺度以牙鬆槓。冇，即係我知道個女係要好多銀紙，我當時咪想攞埋啲銀紙搏翻來，係咪？可以搏得幾多幾多啲嘢？真係好笑啊！你話攞去搏，你話出去搏去邊度搏啊？你去邊度搏啫？我女啲救命錢，你都敢攞去搏啊？你諗下，你係咪你係咪男人嚟㗎？你係咪老豆嚟㗎？攞啲女啊！手術都要需要做啦嘛，你仲話去搏？你去邊度搏啫？你仲想呃邊個啊？你咁呃邊個啊？我喺醫院啊，都見唔到你哋啊！你阿媽咧嚇？你哋阿媽見到我就仲周到，即係都唔想見到我翳佢啊！佢哋見都唔想見我啊！手術做咗係咪？手術做手術嗰時咧喺邊度？你話做美國人啊？後嚟都死咗啦！你咧？你陪做人哋老豆咩？你而家仲喺度話去搏？哦，所以你係人嚟㗎嚇？我有咩錯？你係人咩？我想問下你啊！我哋咧可以再生翻個仔啊，仲後生啊嘛！哦，你仲咁樣阿哥哥，阿哥哥，咁我問下你啦，阿哥哥，我問你一句話，阿哥哥，我問你一句話，你如果有事嘅，你係咪要瓜釘咗，然之後再揾嗰個我叫佢？喂，你啲嘢點講㗎？唔理點都好，我哋仲後生，係咪？我唔理你後唔後生啦，小賢姐姐嘅意思話你有，即係你有事嘅唔醫你係咪？如果嗰個病係你啊，係咪唔醫你啊？由得你啊，然後之後等呢位太太揾嗰個啊。有啲嘢你而家你俾其他男人屌啊，仲好意思同我講啲咁嘅嘢？收聲啦！成日講埋呢啲無聊嘢，你講下你自己先啦。你個女嘅醫藥費你都咁食攞走晒，而家個女都走埋啦，你有冇檢討下你自己啊？喂，你就翻個老婆跟第二個。哥哥仔，你啲骨癌啊，你又諗下啦。我如果得咗咁嘅病，我真係唔想講粗口，我打交嘅屌！我把口都夠衰嘅咯，你都仲衰過我。阿哥哥，我而家問你啫，咁如果你得咗咧，你醫唔醫啊？我得咗咪一樣等死，咁你醫唔醫啊？咁咪浪費嗰啲銀紙，係咪？我攞我聽日又仲話俾你聽，你個本咪打街。咁如果咁樣有咩好講啊？如果係咁樣，阿姐姐我都唔知道你點。咁啊，姐姐你而家嘅情況啊，姐姐你。佢而家嗌我翻去，我唔想同佢翻去，我想就同佢分開。唔係你話佢啊？嗱，你我唔想同呢啲人講呢啲咁嘅嘢。唔係，我問你依家你嘅情況啊，即係你依家有咗 BB 係咪？冇錯，我係有咗啊。邊個嘅？人哋嘅咯。哦，即係唔係嗰個人負唔負責任先？係冇錯。人哋啲負責任㗎啦。咁 OK 咯。呢個邊個嚟㗎？呢個倒數2米唔出聲嘅，有個倒數第2米嘅。哦，唔知啦。但係佢成日纏住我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就話我咧對佢唔住啊，咁多年嘅感情，攞呢啲嚟威脅我啊！你哋明唔明啊？我想問太太，你辦咗扯咗證未㗎？未，應該未。未扯。我同佢扯證㗎，其實幫我帶咗同佢喺度，我仲同佢扯證，你傻嘅咩？我唔知道，你都係男人，我都係男人，你點解幫女人講嘢㗎？仲有我同你哋講啊，嗰陣時我攞埋嗰啲銀紙啊，做埋嗰啲手術啊，咁後期嘅康復都有好多錢㗎，知唔知道啊？即係有得你個女有問題咯喎，係嘛？即係你攞晒啲錢，然後之後你攞咗去第二度，有得個女，然後之後走咗去，咁啊做嗰個方法係咪啊？嗱，姐姐我教你一個辦法依家啦。你開邊嘅？所以搏翻啲錢，先搏錢先可以賺得唔好講嗰啲嘢，你個知已經冇咗啦，嗌嚟都冇用。阿姐姐我依家教你。我想教嗰個哥哥啊，哥哥呢個老婆咧已經同人哋有咗啦，你唔好要佢啦，不如你再去搏啦。嗱，你去搏嘅時候咧，你唔好成日諗住贏，你一定要諗住輸，因為輸中自有黃金屋，輸中自有硬魚鵝。你輸多咧，咁乜茶都有噶啦。去搏啦，同嗰個一樣，呢個乜柒係咪？係咪？呢個咁多男人都俾人哋屌下佢啦。阿哥哥你係咪心理變態嘅啫？其實，如果係嘅話，你唔好拎名上嚟啊！你好似你老婆咁樣，啱先唔好拎名上嚟，直接上嚟，光明正大，講真嘅。個人生咧就你夠唔夠開鏡上嚟啫，哥哥？係，你可唔可以開鏡啊？因為你老婆啱先佢係冇拎名嘅，你可唔可以啊？我仲要開鏡俾你哋睇下，你哋傻嘅咩？你唔開鏡，你係先收聲先好唔好？阿姐姐咁樣做網紅啊？嗱，姐姐咁樣，我依家教你一樣嘢。跌落去啊！跌落去。嗰個男人。阿姐姐喺度係咪？阿姐姐喺度，喺度，嗱，我淨係教你嘅啫。你依家有咗幾個月到啊？有咗2個月。2個月。如果嗰個男人對你好、負責任，你跟住呢個男人先生咗佢出嚟，佢過嚟一次，你揾你依家呢個男朋友削佢一次，或佢一過身嚟就削佢一次，然後到時生咗之後就你去唔係嗰個男人有冇家庭嘅？冇嘅。咁咪 OK 咯。佢過一次嚟，你嗌你依家嗰個男人咩情況啊？嗰個男人咩情況？個男人好大年紀嘅，哦，即係佢冇家庭嘅，就大年紀係咪？即係
嚟咗好似咁樣，不過佢就好大年紀嘅，因為當時就係人哋幫手幫我，人哋對我好，你知唔知啊？明啦，係因為呢個男人幫咗你係咪？冇錯，咁啊，佢好似而家呢個人都成日唔放過我，成日威脅我咯。你話老公納走不似，佢平時都好浮誇嘅講嘢係咪啊？呢個人你老公佢係咁㗎離開屋企啊！我想問你離開你唔理你啊？納走不錢就唔理你係咪？係唔係嗱，姐姐咁啦佢，走咗幾耐啊？我想問你佢走咗好耐嘅，你知唔知啊？當初個女嗰陣時，幾耐？幾個唔好月定係姐姐一年？唔好提嗰啲唔開心嘅嘢啦，姐姐咁啦，你嗱我俾個建議你啦，搬開，唔好俾呢個男人揾到你先。搬開，我唔知佢喺邊度18度㗎，係嘛？佢成日去我外家搞事，你知唔知啊？成日去我外家啲人，佢去成日話咧我同佢未寫證啊嘛，係嘛？佢去成日做啲埋嗰啲啊，你啱先聽佢講嘢，我問你，嗱，佢揾人去你屋企搞事嘅話咧，你叫你屋企人嗰度報369。講咩啫？阿姐姐，我同你講嘅，姐姐唔好出聲，姐姐。我記得我曾經你上次上嚟嗰時，我已經俾咗條橋你，我係叫你單方面起乜數離乜分嘅，姐姐。冇錯，點解你唔去起訴佢啊？唔係，你聽我講，姐姐，你上次上某嗰度啊，我唔好講名。嗰時我已經教你提出，你單方面提出去某縣，你單方面提出，你提出咗扯咗個證之後，佢再嚟你度，你就可以揾369。但係你未扯個證，你係揾唔到369，你知唔知？我講過教過你嘅姐姐，點解你唔去做咧，姐姐？我講嗰時我教過佢㗎。咁你點解唔做啊？姐姐，你點解唔做？你講出嚟先啦。冇用嘅，佢成日好嘈，成日攞埋嗰啲，一唔係我翻工嗰度做，一唔係我唔關事啊！嗱，冇嘈，我成日好嘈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冇嘈，嗱，我就去我做嘢嗰度攞啲大聲公，我開過啦。姐姐，你聽我講。我有去過嗰啲地方，你知唔知？佢攞個點大聲公去，攞啲橫額去，我啲兩家人都怕咗佢啊！明明啫，我提出過嘅。你講啊，金吉。喂，你知唔知太太？而家趁你嗰個老公未上嚟，我想講，其實你咁樣，係你個老公可以告得你噶。講咩啫？當初佢不人我啦，係佢對我唔住咋？姐姐點解啊？一個女，你喺嗰度點解佢咁對我咧？姐姐，我同你講，而家你老公係可以告你㗎。告咩啫？你唔可以單方面提出，我上次已經叫咗你單方面提出，你驚乜嘢啫你？心姐，我先講句先。阿姐姐啊，嗱，你老公做得唔啱係佢嘅事，但係你唔可以做得唔啱㗎，你明唔明啊？我點我唔明我錯喺邊度啊？係點解搞到我冇咗個女啊？次勸你單方面提，點解你唔提？我明白個姐姐個心態，我明白。你講啊。但係依家嚟唔嚟係另外一回事。但係嗱，如果換咗我係呢個女人，我都唔會理佢告唔告我。但係個問題，我淨係要離開呢個男人啫。我係咪叫單方面啊，狗？我叫單方面提出㗎，我教咗佢㗎。如果你老公離開你，納啲錢離開你，有冇2年啊？我提過啦，我都講過啦，我老公冇啊。唔係唔好落。佢先離開我1年幾啊？你話？唔係話離開你1年定2年定10年，同呢啲冇關係。你要備案㗎，姐姐。同埋咧，我想講咧，呢位太太，其實我哋想幫你，我哋唔請你，但係你要記住，你而家做緊嘅嘢係真係有咩為咩法㗎？你仲要有埋個 BB 咁。但係你依家有個 BB 咧，其實我都係撐你嘅，姐姐。我都撐我係同情你㗎，我係同情你㗎。你哋有冇對外聲稱係兩公婆？有冇影過婚紗相之類？冇。我一定要生落嚟。佢都未達到呢個咩？但係我而家係叫佢解決佢個婚姻，一定要同佢扯到地先。姐姐，我係撐你。我而家話唔係，反正你嗰邊咧冇任何我都會生落嚟嘅。姐姐，反正冇任何我都生。你聽唔明白？心姐講嘢，即係佢上次已經勸咗你單方面提啦，你冇提啊嘛。咁而家你面對呢啲問題咧，你第一時間你就要先去提出嚟，你先遞紙，明唔明白？點解你唔單方面去嘅，姐姐？我提過有冇用啊？提出過嚟㗎，提過啊。你自己揾羅單方。唔使。自己去嗰啲打印嗰啲，唔係自己去嗰啲打印嗰啲地方，佢有晒模板嘅。我講你知，佢有晒模板嘅，即係一般嗰啲影相鋪啊，佢有晒嗰啲模板嘅。佢做唔到㗎，佢唔識。我講你知，阿 Vivian，你可能即係我提，關鍵我老公佢肯唔肯先得㗎？你睇佢講嘢啦，佢講嘢嗰啲態度，佢講嘢咁樣啊，去咗啦。你聽我講先，姐姐。佢真係冇辦法，總之佢成日嚟嘈你，成日鬧咁樣，你話啦。佢仲話我啱啱出軌，佢仲話我出軌，我有咗咁我可以點啊？你睇下佢講嘢啦，我打嘴啦。嗱，你聽人講下先，你聽下人講下嘢先啦。我嘅意思係教你，你先去，即係話如果你冇嗰啲即係話你又唔知點做啊，或者唔知去邊度嘅話咧，我教你，你先去嗰啲發乜嘢或者我國際我教人啦，我教下你啦，好唔好？嗰啲附近嗰啲地方，佢就有嗰啲專門幫人打印嗰啲乜嘢嘅模板嘅，佢會幫你打埋嘅。咁你提供嗰啲身份證號碼、嗰啲名啊、雙方嘅嗰啲，同埋有冇財產啊之類嗰啲，你就就攞去嗰度，你直接去發乜嘢院嗰度遞交就 OK 啦。明咩？啊，真係啊！我呢邊有做咩困難啊？有用，姐姐有用，一次唔得就第二次就絕對得，明未姐姐？打你老咩咩？係呀，真係教人做嘢啊，老肉係咪？好唔好啊？你咁中意俾人屌好唔好啊？你咁中意食老肉飯嘅咩？哥哥，阿雪姐姐，收下把口，收下把口啊！如果唔係以後咧，生仔有冇屎忽啊？你自己覺得咧？我大把屎忽喺度，真係。你而家冇啊嘛？如果佢媽係咁講嘅，仔打交，咁仔去做乜嘢咯？唔可以教分批啊嘛，真係咁教人哋嘅。我教你啦，我教你老婆好唔好啊？真係啊！你去教，你去教。咪先講。麻煩你啊，你過嚟啊，過嚟教我老婆啊。你幾多分？咁犀利喎！你講俾我知喺邊度啊？真係。咁人哋都未結婚，點教佢老婆啊？阿大佬。咁個仔兩個仔㗎。乜嘢啊？咁個仔兩個仔㗎啦。
阿金吉仔，你到底結咗婚未㗎？你又唔好講我啲嘢啦，講翻呢單嘢先。多謝你77零咁啊！我鬼知咁又叫教你老婆。我都唔係好男人嚟㗎啦，要兩個仔咁俾人哋甩咗，係咪？你老婆你收聲啦！你停一停，我同你老婆講句。你係咪想打著我啊？姐姐，我再同你講一次，姐姐，我再同你講一次，你去你哋嗰啲地方地嘅發咩援嗰度，你講明嘅情況，佢嗰啲人就會幫你打一份數乜中嗰啲書，跟住你自己拎去某院，唔需要你老公同意，某院就會講你聽幾時開，乜嘢停。第一次係唔同意嘅，有個冷靜期，冷靜期過後唔到你老公同唔同意，某院都會批。姐姐，阿珍姐，我睇你哦，珍姐，佢呢啲情況唔需要冷靜期嘅，即係話協商嗰啲先有冷靜期嘅。咁佢老公唔同意啊嘛，姐姐就某院一定會幫你。就係因為唔同意嗰啲先唔使冷靜期，大家同意嗰啲先要冷靜期嘅。嗱，姐姐聽到未？某院一定會幫你，姐姐信唔信？我再講一次，我撐你啊，姐姐。咩算啊？我同你講啦，你個老虔婆，你唔好搞衰人哋啊！我撐你，個老婆啊，你搞到就冇光陣，仲搞我。你叫我教你老公點樣勾女啊？真係啊，搞咁多事，我點打先嘅？哥哥呢句話你點可以諗得到出嚟嘅？哥哥，爸條知啊！姐姐聽唔聽得明啊？姐姐，阿珍姐25歲㗎啦，仲老邊咪姐姐？你聽我哋把聲啦，好似你老虔婆咁樣仲姐姐喎。阿珍姐25歲㗎啦，你最多叫我妹妹㗎咋？把聲60歲啦，25歲，60歲啦，你點鬧我都冇所謂㗎爸，我時份工聽唔到鬼叫嘅，姐姐記得我講喎。你先係鬼啊！多謝你明明多謝。搞咁多事出嚟，你又中意俾你屌啊？仲係點樣啊？呢個哥哥呢，佢口痕啊！呢個哥哥口痕啊，真係口痕。唔係呢個哥哥冇得撩咖啡，個咖啡杯冇得撩啊！佢係咁㗎，佢翻法情。點解佢會咁樣嘅咧？會口痕嘅咧？係咪好多男人都係咁樣啊？金吉，即係咧冇呢啲嘢搞嘅時候咧，佢會好口痕咧，成日咧講啲嘢西七啊嗰啲嘢。你係咪咁㗎？係啊，我唔係即係成日講埋啲鳩枝啦、孖碌嗰啲嘢咯。唔係嘅。你知唔知啊？小魚好似隻貓發情，又跌咗落去啦，係咪？佢冇地方去啊嘛。姐姐記唔記得嗱？我今次再教你一次啊，姐姐。明唔明啊，姐姐？相信我哋，相信我哋聽到啊！我知道。姐姐，你最緊要咧，你要將嗰個離婚嘅原因要寫清楚。佢已經喺屋企1年啦，分居1年，仲有咧佢立走你啲錢啊，點你個女病，咁就好快判你嚟㗎啦，唔使擔心嘅。聽到冇用嘅姐姐，你要行動啊！係啊，其實呢位姐姐啊，講真啦，我哋全世界都同情你幫緊你，所以你都冷靜啲，去聽我哋每一個人講嘅嘢。係啊，你聽唔聽到嘅啫？其實我聽到啦，我知啦。嗱，你今次真係去做啦，真係行動啦，姐姐。我冇話你錯，我冇睇唔起你，姐姐。我係支持你，我係撐你。就算俾人懟我都係咁講㗎啦，姐姐。嗱，你等我先嚟平常心。呢個人話咧，我恨咧要揾阿天華子恨。呢句我一定要特死下。我想問下你，我點解我要恨我就要揾阿天華子恨咧？我想問下咁奇怪嘅你。邊個問？咁多靚仔我唔揾，我點解係都要揾阿天華嘅咧？咁奇怪嘅你。揾我揾天華啦，傻閪嚟。個用戶講㗎。你點解你唔去揾佢咧？你點解你叫我揾佢咧？你不如叫佢，你叫佢勒引你好過啦。點解要叫佢話我去勒引佢咧？呢啲天下咁多靚仔，點解我唔去揾個後生嘅咧？阿用戶980嘅小娟中意小聲喐㗎。俾人 cut 咗落去阿豆，我真係㗎嘛，佢夠鹹啫，但係我唔想揾個咁流，唔係咁老嘅。唔係啊，我冇講過啊。佢唔夠小鮮肉啫。咁我點解我咁多可以揾？點解一定要揾個年長過自己咁多嘅咧？我貪乜嘢咧？係咪先啊？即係咁10分鐘。嗱，姐姐唔講咁多啦，姐姐，我希望你真係行動，攞起發乜嘢律嘅武器保護自己，姐姐。係都要拉阿天華個老友就好火滾嘅喎。姐姐啊，而家我好認真同你講句嗱，你係好可憐，但係你都係做錯咗，因為你發盲，所以咧以後咧你做事咧，你唔好見到人哋做衰嘢，你跟住做衰嘢，咁樣唔得㗎，明唔明白？同埋咧，呢位姐姐啊，我真係想同你講，我哋所有人都知道點解你同呢個男人一齊，亦都明白嘅，但係喺法理上咧係唔容許。我祝你咧乜嘢啦？我祝你早日解決，祝你早日解決，真係嘅。如果你早啲聽阿心姐話，早啲去提出，你就唔會今日咁自然嘅事嚟㗎，姐姐，我真係諗住咁多人上嚟幫你，你都唔聽，我先再上嚟講聲俾你聽。cut 啊！我知啦，唔好講嘢，你唔好講嘢。係啊，邊個死？嗱，明白未啊，姐姐？我知道啦。嗱，你今次真係行動啦，姐姐嚇，為你肚嗰個 B，唔好話為你肚嗰個 B，好唔好？送首歌俾你啊！我曾用心愛着你。冇喊啊！彈槍。休息啦。好啦，落咪啦我。小遠，我交代你一句啊，唔好話文字先啦，你個喉嚨啊，而家係啊，我想同你講先，姐姐唔好講聲啊，休息下喉嚨啊，啱啱好翻咋。我明白啊，我播完聽日咧，我又開始休噶啦。你覺得我過咗之後咧，我把聲音係咪好咗啲多啊？係好聽好多，清晰好多。但係我驚你大聲鬧多兩鬧，我驚又傷到你喉嚨啊。我知道啊，因為咧會不斷咁樣咳。有人話咧，我點解我